城區啦，對面嗰度啦，咁咧賣傳統聖誕糖果嘅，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嘅 table 啦。呢個咧就係 Stockholm 嘅 Central Station， 咁咧旁邊都係啦，包圍住嘅都係大嘅酒店啦，方便大家行啦。而家咧差唔多1點，咁我就直行咧，準備去 O 餐啦。而家呢個方向咧就可以去到舊城區啦，對面嗰度啦。而家去到舊城嘅出邊，咁咧今日咧算係好天啦。而家好似係1點，因為咧我見到一層煙霞，見唔到啊？一層好似輕煙咁啊，好靚啊！好啦，你見到咧喺前邊最遠方咧嗰座啡色嗰度咧，就係過橋之前嘅酒店啦。咁一路直行嚟到咧，而家就開始進入 O 餐嘅範圍啦。咁咧左邊，我而家正望喺左邊後方咧，其實就係皇宮。一陣間我先兜翻出去。而家1點啦，咁可能行到1個鐘度咧，3點佢哋就會閂門。少少鋪頭啦，咁就好懷舊嘅感覺咯，好40-50年代應該係。你睇下呢啲紙你就知道啦。見到咧呢啲係好傳統，即係隻屋宇設計，咁有個拱橋位啦，跟住一條巷行出嚟呢條街，通常都係你見到呢啲樓咧，已經算好舊噶啦。你個門好高啊，佢哋以前。咁呢啲大部分應該都冇 lift 嘅，我所以見到有一間有裝咗 lift，大部分都冇。原本咧打算食呢一間餐廳嘅，點知當時咧好多人排隊，我就諗住翻轉頭先啦。咧賣傳統聖誕糖果嘅，紅色嘅 stripe 啦，好傳統嘅 logo 啦，即係呢間糖果店其實蘊藏住一個年輕寡婦創業嘅小故事。一入嚟咧，好糖果味嘅，拉絲糖大約喺1859年，當時 Alison 住喺加拿，佢剛剛失去咗佢嘅丈夫，當時佢只係得35歲。為咗生計，佢得到當地鎮政府嘅批准，開始咗一間麵包店。同時，佢亦都創立咗呢一個糖果店。其實當時嘅 Peppermint 士的糖，佢唔係第一個創立嘅，但係佢係第一個將 Poker Grease 呢個字去當為一個註冊嘅商標，所以佢就係擁有 Poker Grease 商標嘅第一個商人啦。而其實 Grease 呢個字呢，喺瑞典文係解豬仔咁解噶。喺北歐呢，成日都會見到有一隻黑色叫 Salmiak 嘅糖，
你有冇試過呢？如果試過嘅朋友，可唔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鍾唔鍾意呢？入嚟第二條街咧就旺啲，同埋咧小巷啲、窄細窄啲。咁呢度咧就好多 souvenir shop 啦，同頭先嗰度唔同。咁你就可以喺度睇下咩 souvenir 想買啦。通常都會買呢隻馬仔嘅。呢一隻達拉木馬其實係追溯於17世紀嘅瑞典中部。當時有一批伐木工人喺冬天嘅時候，由於去森林一去就要去幾個月，喺想念家人嘅時候呢，佢哋就會喺火爐旁邊揾一啲廢木，雕成呢一隻木馬。當呢隻木馬差唔多形成嘅時候，佢哋嘅思念呢就會得到寄託啦。所以佢係一隻將思念傳送嘅小馬。而呢一隻朱古力波呢，喺北歐都係好出名嘅。佢主要都係用唔同嘅燕麥、朱古力粉、糖猜埋，有陣時會加入酒嘅。而家3點啫，你睇下，已經灰蒙蒙啦，因為呢落緊雨。呢間就頭先食唔到 TripAdvisor，嗰個聽日會再嚟食過。因為呢頭先佢係話部 credit card 機壞咗啦，呢樣咁就冇辦法啦，一定要 Euro 佢係唔收噶，淨係收 Swedish Krona 咁樣，所以有時候好多人都走咗咯頭先。剛剛嚟到皇宮嘅外邊呢，就見到佢哋有一個簡單嘅巡查儀式，好快呢就離開咗啦。而家你哋見到呢係一個政府大樓，亦都係舊城嘅正式入口。穿過呢度呢，就係皇宮啦。今晚呢，我約咗一個北歐嘅朋友，佢之前呢係住喺 Gothenburg 嘅，咁啱呢幾年呢，佢就搬咗嚟 Stockholm，所以我哋就約咗一齊食晚飯啦。而呢間餐廳呢，亦都係佢介紹㗎。咁個 menu 呢，通常呢，我最中意係瑞典菜呢，就係佢會幫你 mix 埋一個 drink 一個 wine， 咁你就好容易揀啊，即係唔需要再諗啦。咁有 fish dish 啦，有 meat 嘅 dish 啦，咁全部都係配好酒，其實加埋都唔貴，200零300蚊啦，加埋個 drink， 咁係好抵嘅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到我嘅行程，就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撳埋旁邊嘅小鈴鐺啦。下集見啦！